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今日整呢個金獎炸雞粉煎雞翼，有啲朋友話好好味，咁我試下睇下好唔好味啦。呢包就係日清金獎炸雞粉啦。水滾咗啦，我哋加入大約2茶匙嘅鹽，跟住放啲雞翼落去，飛一飛水。主要嘅作用係出咗雞翼嗰啲雪味。水滾咗啦，用鑊鏟將啲雞翼兜勻，跟住就可以將佢畢返起啦。影片睇到嚟呢度，麻煩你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，有你哋嘅支持就係我拍片嘅動力。碗中加入炸粉，呢啲炸粉已經調好晒味㗎啦，我哋唔使落鹽。加入少少水，將佢攪勻。啲粉漿攪到咁嘅程度就差唔多得啦。跟住就放入雞翼，咁樣就可以預備攞去煎啦。平底鑊落油，啲油熱咗啦，咁我哋轉中火，放啲雞翼落去，咁佢慢慢煎。放完一隻，再放另外一隻。話咁快已經放晒落去啦。咁我哋每邊煎佢大約5分鐘，咁樣我哋就反轉啲雞翼，見到啲雞翼變金黃色啦。咁樣我哋就反轉啲雞翼，等佢慢慢煎，煎多佢大約5分鐘。咁樣就夾返起佢。呢啲就係已經煎好嘅雞翼啦。食嗰陣，我哋再加啲椒鹽落去，就更加好味啦。睇完片之後，記得畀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